點稱呼你啊？ Clementine， 點解你會嚟 apply 呢份工嘅？我 fresh grad 嚟噶嘛，今日嚟見下工咯。其實我上個禮拜嚟過噶啦，不過 interview 我嗰個人咧好串咯，但係 Uncle Dick 咧又好想我加入你哋呢個大家庭喎，係咪 Uncle Dick 啊？Uncle Dick 啊？所以我咪俾多次機會你哋嚟見下我咯。你知唔知你 apply 嘅係咩 post 啊？ Business Development Director。咁你知唔知 business development 嘅工作係要做啲乜嘢啊？ Business Development 就梗係要 develop 你公司嘅 business 啦。點解你覺得你能夠勝任呢？我家底好咯，我爹哋有好多間上市公司嘅，我爹哋啊成日都帶我喺公司度行嘅，咁佢都 share 咗好多關於 business 嘅嘢俾我知道。我絕對相信我而家已經擁有一個 vision 去 develop 一個 business 啦。嚟緊我哋公司會喺 China 發展，你可唔可以翻去 China 做嘢啊？可以，我哋一定要翻去 China 噶，因為我哋都係 come from China 噶嘛，我哋一定要翻去 China 噶，你都翻啦。你點樣睇啲2、3線城市啊？我係唔會睇嗰啲2、3線嗰啲城市嘅，你會唔會睇嗰啲2、3線嗰啲藝員啊？唔會噶嘛，啱唔啱先？要睇嘅睇第一線啦，啱唔啱先？嗱，所以咧我會睇住個上海。 OK， 如果依家要你負責上海世博呢個 project， 你會點搞啊？我諗我真係唔會喺上海度搞咯，要搞嘅喺香港度搞啦，近我啊嘛，咁唔使 travel 對皮膚冇咁傷噶，啱唔啱先？如果真係俾我搞嘅話咧，我首先就要將尖沙咀嗰啲樓咧全部撐晒佢，就起我自己中意嗰啲館。我好有經驗噶啦，我玩酒店大亨都係咁樣玩嘅咋。咁我唔中意啲樓咧，咪全部撐晒佢咯，再起過啫嘛，又咪起唔翻啦，啱唔啱先？你 expect 你嘅人工係幾多錢啊7萬啊！ 7萬？我啲同學咧一 graduate 咧，啲人工 offer 成5萬以上噶。咁我出得嚟做喎，仲要做 business development director 喎，我叫高過晒佢哋啦，啱唔啱先？就7萬啦。你知唔知 director 同 officer 有咩分別啊？ director 就梗係要 direct 啲 officer 啦。咁你有冇覺得你需要由低做起呢？冇需要，我一出身就咁高喎，有咩需要由低做起啊？你低嗰啲咪俾低嗰啲做咯，我咁高走落去低度做翻咁高，冇嘥時間咯，啱唔啱先？喂，你唔好話俾我聽你要我由低做起喎，你係咪有啲乜嘢唔清楚啊你啊？你問清楚 Uncle Dick 你先同我講喎 ，OK？ Clementine， 好多謝你今日嚟 interview， 但係我認為呢個 post 唔係好適合你。Excuse me， 唔適合？有咩唔適合啊？首先係你嘅經驗未必可以應付呢份工作，仲有你對我哋公司嘅業務範圍一啲都唔清楚，而你對中國市場嘅理解根本就唔係嗰回事，你根本就乜都唔識，仲要7萬蚊人工。Shut up！依家淨係我有問題，你覺得你自己冇問題嘅？你明知我 fresh grad 嚟噶嘛？你都俾咁大個上海世博嘅 project 我搞，你覺得你自己冇問題嘅？你根本 trap 我啦，你啱唔啱先？你 expect 個 fresh grad 係咩都會識噶？唔會噶嘛，啱唔啱先？如果我咩都識嘅話，我唔使嚟你公司度做啦，啱唔啱先？你覺得即係我想嚟嘅？如果唔係我爹哋要我接觸下呢個社會嘅其他人，你覺得我今日會嚟接觸你啊？啱唔啱先？我同你講屋企大把，唔係 Uncle Dick嗌我嚟，我根本就唔會嚟，我嚟咗你激緊我啊你！又話我咩都唔識，咁我根本係咩都唔識㗎啦，我 fresh grad 嚟㗎。
你揾俾我睇，你揾俾我睇，你揾俾我睇。如果你揾到一個人啊，一 fresh grad 出嚟識得咩叫 business development，你揾到嘅話，我話你好嘢到901，啱唔啱先？我完全唔知你啲問題問乜嘢啊！你問緊啲問題超錯啊你！你同 Uncle Dick 講啊 ，Uncle Dick 走咗個位 ，Uncle Dick，Uncle Dick，Uncle Dick。上次係咁，今次係咁啊！我唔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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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你搞到我整污咗個 bed 啊！我個 bed 啊 ！You are so bad 啊！冇嘢啦，你翻去等收信啦。你慳啲啊！你唔需要寄任何信俾我啊！你請我都唔會做，我會叫我爹哋同 Uncle Dick 絕交。我一定會叫我爹哋買咗你間公司啊，而我會買起你啊！